大家好，我係陳詠欣做 feature 拍攝嘅，期係2024年4月10號。今日星期三，又係立法會大會嘅日子，咁同大家繼續借我嘅平台說好議會故事，了解下我哋議會嘅工作。以下就係我今日響立法會大會為弱勢社群嘅發言。我哋去片。唔該，主席。本人發言係支持2023年水務設施條例草案同埋局長嘅修正案嘅。2021年我哋工聯會嘅成員時任嘅立法會議員麥美娟就提出2021年水務設施條例嘅草案，旨在係打擊劏房業主對租戶濫收水費。劏房租戶唔單止佢哋嘅呎租遠高於我哋全港嘅平均水平，劏房嘅水費嘅收費亦都係遠遠高於水務署每立方米嘅收費，令到基層家庭嘅生活百上加斤。雖然政府回應咗我哋工聯會嘅訴求，喺2021年修訂咗水務設施條例，但係2年過去根據上年公布嘅數據水務署都只係接獲117宗懷疑係濫收水費嘅舉報，其中都只係得13宗係定罪，入罪率係唔夠1成，咁令到劏房戶更加唔夠膽企出嚟舉報。我哋工聯會發起告別劏房，由兒童做起，特別係關注劏房戶嘅居住環境。咁我喺區裏面去探訪一啲劏房戶嘅時候佢哋都話因為擔心會被業主追究就寧願啞忍，繼續被濫收水費。而就算劏房戶肯企出嚟舉報，就算入罪對業主嚟講嘅罰款都係介乎於1000至到6000蚊，阻嚇力係非常之不足。實在業主濫收水費賺嘅都唔止係呢一個數。呢啲數字都凸顯出兩個現實，就係第一，現行嘅法例喺阻嚇力上面係唔夠；第二就係執法能力上亦都係不足。今次條例修訂嘅建議包括增加對虛假同埋具誤導性資料行為嘅罰款啦，亦都提高咗違法行為嘅罰則，正係我哋而家需要強化嘅地方。條例修訂建議將我哋新訂嘅第 47B2 條嘅罰則由第3級罰款1萬同埋監禁3個月就提升至第4級罰款25000蚊同埋監禁6個月，去加強對任何提供虛假同埋具誤導性資料同埋文件行為嘅阻嚇力。新修訂後舉證嘅責任唔再係單單依靠劏房嘅租戶，而劏房業主若然唔交相關嘅文件係有罰則。若然向水務署係提供虛假嘅資料處罰較以前係倍增。咁增加罰款之餘裁判官亦都有權係命令業主要交還多收嘅水費，可以加強保護劏房租戶免受業主嘅剝削。對於有意見認為今次嘅修訂雖然係加強咗罰則，但係同我哋刑事罪行條例第200章之下干犯虛假文書罪行可以判處14年監禁相比之下我哋新建議修訂嘅罪行似乎都係比較輕嘅。咁但係我覺得今次修訂更加重要嘅係展現出政府係會靈活因應情況去作出改變，係有決心保障劏房嘅住戶。我認為呢一次嘅修訂係我哋維護弱勢社群，我哋共同追求公平嘅關鍵一步。未來若然有需要再踏前一步去提高禁炒水嘅罰則，同埋加強賦權俾水務署，甚至乎禁止濫收電費嘅修訂我都會投下支持票嘅。本人謹此陳辭。我見大家近日都好關心另一個議題嘅，就係垃圾徵費嘅議題。咁我都會抽時間同大家專題講下，回應大家嘅訴求。咁大家都可以先喺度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嘅。今日就同大家講下一則好考大家記性啦，同埋大家嘅眼力嘅新聞啊。咁喺近日突然間喺群組度就有唔少嘅觀眾朋友發俾我嘅，咁都想了解清楚背後究竟發生咩事。咁就係一則嘅娛樂新聞嚟嘅，亦都係源自小紅書嘅影片。咁相信娛樂新聞記者同小紅書嘅管理員都睇漏眼，居然出現咗一直潛水嘅陳淑莊，仲踢爆佢就唔喺台灣，去咗第二度。
咁我都會同大家咧抽絲剝繭嘅。咁之後咧就會同大家繼續追蹤前台灣省省長馬英九。咁早前咧呢一條影片都同大家講咗啦，佢就係去睇兵馬俑啦。咁啊同埋咧係到內地咧睇古蹟，咁啊有感而發嘅。咁大家咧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影片。而今日咧就有馬英九之行嘅重頭戲啦。馬英九咧卒之咧就見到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咁我都戥佢興奮啊！咁同時咧亦都帶出一個重點，就係西人六人咧點樣唱衰馬英九之行，證明咧馬英九之行咧真係直中佢哋要害啊！至於國際時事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菲律賓點樣跳上美國賊船去抗中反中，但係咧美國揾咗菲律賓做爛頭卒之後咧就自己縮喎，咁啊認真咧揾菲律賓笨啊！咁開始前，大家記得要訂閱我陳榮欣 Jovi Ching 嘅 YouTube 頻道，撳埋旁邊個啷啷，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影片噶啦。仲有影片支持我嘅，記得要讚好同埋留言話我聽你嘅睇法，亦都希望咧將影片廣傳開去，大家多人知道我每談7派唔想大家知道嘅真相。記得你嘅讚好同留言可以幫手抵抗住啲小黃人入到去影片度惡意攻擊，意圖令到影片下架嘅。最希望大家一路睇影片一路讚好同留言，支持我嘅更加可以加入我嘅會員頻道，優先獨家睇到嘅影片。追看陳榮欣，知清原因又開心。訂閱 Jovi Chang 同人論證使乜驚？咁就繼續咧係由本地時事講起啦。早前咧呢條影片啦，而家咧就轉為會員獨家嘅影片。咁我都同大家咧係指出，公民黨嘅創黨成員吳靄儀喺書店執笠嘅時候咧就撲出嚟，但係當公民黨執笠嘅時候咧又唔夠膽出嚟喎。咁今集咧就同大家追蹤一下另一位公民黨嘅成員。陳淑莊咧喺2021年咧就丟低咗同佢相依為命、年紀老邁嘅媽媽，自己咧就去咗台灣，拋低佢昔日嘅戰友同埋佢嘅至親。之後咧，陳淑莊嘅動向咧就非常低調，幾乎可以話咧係消失喺我哋公眾視野。咁啊，只係間唔中咧就上下水。咁啊，最先咧試下水溫嘅咧就係喺社交平台嗰度留言俾其他嘅攬炒派。至於佢自己嘅社交平台咧，對上一個貼文咧已經要數到2016年，咁係一張燈塔嘅相啊，唔知係咪都見證住公民黨嘅崩塌。之後咧再數咧就係2010年㗎喇，咁啊似乎咧陳淑莊咧佢嘅社交平台咧都已經係刪晒佢過往嘅罪證啊。2022年下半年咧就傳出陳淑莊由大律師變為廚師。咁啊，同樣着咗草，更加係被懸紅通緝嘅同黨郭榮鏗咧，佢就分享咗一個貼文，再配上文字，就叫陳淑莊做真正尊敬嘅陳淑莊。咁啊，相咧就係啲嘢食啦，咁啊有啲餅啊咁，仲有咧就係陳淑莊嘅相。咁陳淑莊咧就似乎咧就而家去咗台灣整餅啦。咁陳淑莊就好啦，陳淑莊嘅黨友同聽咗佢游說走咗去衝嘅小黃人咧，而家就喺監獄入邊咧食緊監獄飯。陳淑莊咧就可以煮下飯仔。咁昔日嘅齊上齊落，同黨而家落鑊，陳淑莊咧就喺度拋下鑊。仲要咧上年再傳出咧，陳淑莊身份又改變啦，佢由大律師變為大廚，再由大廚變為大老闆。咁啊，佢咧打算咧就因為廚藝了得啦嚇，鑽研咗廚藝啊而家，咁啊打算咧就係開私房菜。咁為咗安撫喺監獄入邊過緊精彩人生嘅小黃人咧，陳淑莊就答應話咧，等在囚嘅人出嚟咧，就再煮俾佢哋食嘅。咁啊仲話咧，其實咧佢都唔係好快活啊，即係講真啦，坐緊監嘅，你俾龍肉佢食都冇味啦，係咪？唔好話出獄之後請佢食一餐飯啦。咁啊，唯有咧，陳淑莊咧就令到佢一班嘅同黨咧唔好咁難受，佢都要話自己咧去到台灣其實咧都係情緒低落㗎。點解咧去鑽研廚藝咧？就係因為咧佢喺屋企以港式嘅味道咧去慰藉翻佢自己嘅心靈，咁樣咧先至可以支撐過嚟啊！咁如今陳淑莊咧就被發現快活到咧唔單止拋下鑊鏟，仲搭飛機去追星啊！我唔知道咧，佢又會點解釋啦？而且陳淑莊咧，真係老遠都飛去追星，但係咧喺香港近啲咧，又唔飛翻嚟去睇住咧公民黨點樣執笠，真係唔知佢點樣同黨友解釋啊！今年3月27號咧，公民黨有限公司咧就從公司名冊正式除名，意味住咧公民黨咧正式解散。
咁大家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呢條影片。咁作為重要成員之一嘅陳淑莊咧，係冇出現過嘅。對上一次公開露面咧，竟然就係去追星。咁點解知道咧？其實都真係好考你嘅眼力嘅。嗱，除非咧有個同陳淑莊一樣樣嘅孖生姊妹啦。咁其實陳淑莊都可以咁樣同黃人解釋喎，令到佢哋好過啲話。咁點解會發現陳淑莊對上一次公開露面係追星咧？就要從呢一則嘅娛樂新聞去講起啦。咁呢則嘅娛樂新聞標題咧就係82歲蔡瀾大馬被捕獲合照零笑容，好潮水。網民爆背後原因而揭開真相。咁呢度咧我就唔同大家講蔡瀾點解零笑容好潮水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咧去香港01嘅娛樂新聞嗰度睇翻。咁上年咧蔡瀾咧出席自己喺吉隆坡舉行嘅書法展啦。咁啊呢度咧就俾大家睇下呢則娛樂新聞入邊嘅相先至係重點。咁大家咧從呢一張相發唔發現陳淑莊嘅身影咧？就俾多3秒大家，3、2、1，揭曉啦！咁啊，企喺後排嘅咧有鍾楚紅，而鍾楚紅身邊有箭嘴指住嘅咧就係同陳淑莊一樣餅印咁嘅。咁啊，仲有一張正面嘅相，咁啊見到咧疑似係陳淑莊嘅物體啦，就好似小粉絲咁樣企咗響鍾楚紅後面。咁大家咧都可以評一評啊！我啊覺得咧真係9成99似嘅。咁啊，但係咧01咧報道入邊咧就冇標明陳淑莊，只係 tag 咗鍾楚紅啫。咁啊唔知道咧係唔係01嘅娛記咧都唔係好記得陳淑莊啦。咁都係嘅，畢竟走咗咁耐。嗱，如果呢個係陳淑莊嘅話咧，就唔止係01嘅娛記唔認得佢，連小紅書都唔認得佢。咁啊，因為咧呢啲相咧就係喺小紅書嘅影片嗰度咧截圖出嚟嘅。咁啊，作為西人代理人嘅代表之一，又係漢奸黨公民黨嘅成員，我覺得咧陳淑莊咧都唔應該可以上到小紅書嘅。但係咧都唔能夠怪咧01嘅娛記同埋咧小紅書，畢竟咧陳淑莊都喺我哋眼前消失咗好耐，而且咧唔單止蔡瀾俾人哋嘅感覺好潮水，陳淑莊俾人哋嘅感覺咧佢都潮水咗唔少啊嚇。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個相似嘅指數咧係9成99啦，無論係個法令紋定係髮型啊。而01同埋小紅書咧都唔認得佢，但係根據咧我進一步嘅資料搜集，陳淑莊的而且確咧對書法咧都有啲研究嘅，咁都解釋咗點解佢會出現喺蔡瀾嘅書法展嗰度，而且咧有媒體響上年嘅9月咧都有相關嘅報導，而喺佢嘅報導入邊咧就有標明陳淑莊，所以咧都可以話係確認咗咧陳淑莊係飛過去吉隆坡去追星，即係睇佢幾咁快活啦，笑得幾咁燦爛啊！咁啊追蔡瀾追鍾楚紅啦，只係咧01嘅記者同埋小紅書咧都唔當佢係一回事，咁啊唔認得佢，而且咧亦都唔俾個名佢標明係佢嘅。咁比起記者同埋社交平台遺忘咗陳淑莊，嚟得更加令小黃人心傷嘅咧，我認為係書法展陳淑莊咧就飛去馬來西亞嗰度睇，但係公民黨執笠咧，陳淑莊就唔飛返嚟香港，唔探下阿媽，真係不仁不義不肖啊！正如萬里長城萬里長，長城外面是故鄉。馬英九咧返到台灣咧都可以教導一下咧同樣定居喺台灣嘅陳淑莊啊！嗱，一直咧都同大家匯報住馬英九喺內地嘅尋根之旅。尋日4月9號咧，馬英九咧就去到北京，率領台灣青年咧登上八達嶺長城，唱係咧喺1937年創作嘅抗戰歌曲《長城謠》，仲非常感性咁樣咧落淚啊！《長城謠》咧就係喺1937年10月24號咁啊刊登喺《戰歌週刊》嗰度嘅，咁就係抗日救亡優秀歌曲之一。歌曲咧係控訴日寇嘅暴行，亦都講述咗咧我哋人民點樣被日本逼到咧要離家流浪嘅苦難，咁啊表現出咧我哋中國人民係絕對堅毅不屈、團結鬥爭必勝嘅信心，亦都激發咗咧人民同仇敵愾嘅愛國熱情。馬英九咧當日咧唱嘅時候咧就帶住 KMT 舞，咁 KMT 啊就係代表國民黨嘅英文啦，咁啊唱出《長城謠》呢一首控訴日寇嘅歌咧，就令人感覺兩岸同仇敵愾之情。咁據了解咧，馬英九呢一次咧走訪係八達嶺長城，
北一樓同埋北二樓。咁走訪嘅過程當中咧，有內地嘅遊客咧都認出馬英九，咁就向馬英九咧就揮手，咁啊大叫馬英九先生咁。而馬英九咧亦都非常之和藹可親，咁啊即刻咧係揮手回應，更加主動問到咧呢一位內地嘅群眾啦，就究竟喺邊度嚟嘅？咁佢就話江蘇嚟嘅，然後咧馬英九咧即刻話哦江蘇啊，咁啊我比你咧仲遠一啲啊咁。咁之後咧，佢亦都高舉雙手向遠處圍觀嘅遊客咧，就大叫大家好。咁遊客入邊咧都有人咧係大聲咁樣回應，就話兩岸同胞一家親，歡迎常來看看。咁可以見到咧都係相當之融洽。咁啊真係咧同今次定位係和平之旅呢一個題目咧係非常之貼題嘅，亦都咧感覺到咧好溫馨。不過咁溫馨嘅情景咧，就被西人用負面嘅詞語咧去形容。咁佢哋就叫馬英九呢一個和平之旅做哭泣之旅。咁好無聊嘅西媒自由亞洲電台 RFA 咧，仲喺度數住馬英九今次流咗幾多次感動嘅淚水。咁好明顯啦，西人綠人咧係幾咁唔想兩岸和平，同埋幾咁唔樂見馬英九獲接待。更加重要嘅係獲習近平主席接見。馬英九嘅和平之旅咧，喺今日之前咧都已經傳出有機會咧，馬英九係會見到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因為今次嘅行程咧係會去到北京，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提示啊。咁馬英九咧喺台灣做省長嘅任期入邊咧，都同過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喺2015年11月7號歷史性咁樣咧喺新加坡進行會面，可以話係史無前例，亦都後未有來者。因為之後咧，台灣咧就政黨輪替，民進黨呢啲台獨分子上台，兩岸關係咧就急轉直下。如今馬英九卸任8年幾啦，可以第二次同習主席會面，咁相當之榮幸啊！習主席咧對馬英九先生嘅民族情懷、堅持九二共識同埋反對台獨咧，都表示高度嘅評價。習主席咧喺北京人民大會堂東大廳嗰度咧係會見馬英九嘅，咁就並唔係咧原先外界預測嘅福建廳或者咧台灣廳。人民大會堂東大廳咧就係我哋國家領導人接待外賓或者舉行高級別會議嘅場所。東大廳咧曾經見證住我哋香港啦、澳門特區嘅回歸，以及咧我哋時任嘅國家領導人鄧小平同埋蘇聯嘅領導人咧歷史性握手嘅地方。咁喺之前咧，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同拜登嘅視像會議咧，都係喺東大廳嗰度舉行嘅。東大廳入邊咧就掛有大會堂入邊最大幅嘅畫作《幽燕金秋圖》，咁係長16公尺、闊3公尺嘅。咁啊，仲有咧就係我哋前國家領導人毛澤東嘅一首詩句。咁啊，叫做咧係浪淘沙北大河嘅，咁就彰顯住我哋祖國嘅大國氣勢。不過咧，國民黨嘅歷屆主席咧，無論係連戰都好啦，咁啊都曾經咧4次咧係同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會談嘅。咁啊，而咧佢哋舉行會談咧都係喺福建廳嗰度舉行。咁啊，15年去到18年都係喺福建廳啊。咁啊，包括咧仲有係朱立倫啦、洪秀柱啦，同埋宋楚瑜等等嘅台灣政要，咁啊都係喺福建廳嗰度舉行會談嘅。咁再追溯到去2005年啦，時任嘅國民黨黨主席連戰啦，都係喺福建廳嗰度同我哋時任嘅中共中央總書記胡錦濤見面嘅。咁馬英九咧就係國民黨嘅前主席啦，但係有別於以往咧，都係喺福建廳嗰度接見國民黨嘅政要，今次咧就係喺人民大會堂東大廳嗰度會面，證明咗咧今次會見馬英九先生咧係幾咁高規格，亦都反映咗咧對馬英九先生嘅高度重視。咁有媒體就話咧，我哋習主席同馬英九握手嘅時候咧，就握咗16秒咁耐啊！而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咧就更加微笑咁樣對住馬英九先生話：你都冇變。咁馬英九先生得到器重，西人綠人咧一定會更加唔高興。西人綠人越唔高興，咁我哋正常人啊，梗係越高興啦。要同我哋國家友好定係敵對咧，真係俾大家揀啊！但好似菲律賓咁揀咗條不歸路咧，就後果自負啦。咁喺4月7號咧，菲律賓
就同美國、日本、澳洲一齊喺我哋中國南海舉行咗第一次嘅聯合海上演習，其中咧就包括有反潛戰嘅訓練，以示咧佢哋而家嘅武力啊。咁菲律賓防長特奧多羅咧就話呢一次嘅軍演咧就會係菲律賓建立個體同埋集體自衛能力一系列活動之一。咁日經網站咧喺4月6號咧就報道話，四國亦即係菲律賓、日本、澳洲同埋美國咧，佢哋嘅國防部長喺當日咧都發表聯合聲明，宣稱咧佢哋將會喺菲律賓專屬經濟區入邊咧就開展海上合作活動，以展示咧就支持自由開放嘅印太地區加強合作嘅集體承諾。四國嘅海空力量將會咧係參與演習，而呢一次嘅海上合作活動咧將會加強佢哋四國嘅防務力量，同埋咧喺論戰、戰術、技術仲有程序嘅互相合作嘅性質。咁佢哋咧雖然咧就冇點名我哋中國，但係菲律賓咧喺其他嘅媒體咧都有講到呢一次嘅演習咧正值係四國加強關係，抗衡我哋中國喺地區日益強勢嘅時刻。參加呢一次嘅聯合軍演嘅菲律賓、日本、澳洲三國咧，任何一個國家同美國進行聯合軍演咧，其實咧都唔奇怪，因為佢哋本身咧都係美國嘅軍事盟友，都有美國軍事基地同埋駐軍。但係菲律賓同呢三個國家一齊參加針對我哋中國嘅聯合海上軍事演習咧，仲要係公開聲稱係為咗抗衡中國咧，就比較少見。我哋國家嘅國防部亦都因為咁咧而作出回應，就話菲律賓咧恃住外部勢力撐腰，頻頻咧喺海上侵權挑釁，製造事端，可以話咧喺危險嘅道路上越走越遠。而我哋中國咧係唔會任由菲律賓亂咁嚟嘅。菲律賓亦都應該意識到咧，挑釁生事咧係得不償失，依靠外人咧係根本靠唔住。之後落嚟嘅章節咧，我都會同大家詳細喺呢一點嗰度咧就加以去分析㗎。而我哋王毅外長曾經咧都喺電話入邊警告過菲律賓外長，就話我哋中菲關係啦，而家咧就企喺十字路口度，面臨咧一個重要嘅抉擇。如果菲律賓咧係作出咗唔小心嘅決定嘅話咧，後果咧真係要自負啊！所以咧菲律賓咧就要慎重行事。如果菲律賓誤判形勢，一意孤行，甚至乎同不懷好意嘅外部勢力互相勾結咧，繼續生事生亂，我哋中國咧一定會依法維權，堅決回應。微信公眾號抗子牙咧，亦都以題為菲律賓逼中國暴力打臉為題去分析。佢就話小馬可斯政府咧根本咧就唔會聽我哋嘅勸告，美國方面咧就極力喺度游說緊菲律賓走去做爛頭卒啦。咁所以咧美軍駐太平洋司令咧就喺度為菲律賓撐腰打氣。佢喺國會作證嘅時候咧就話，一旦菲律賓同我哋中國喺南海出現衝突，出現菲律賓軍人傷亡嘅事件咧，咁就會啟動1951年美國同埋菲律賓簽訂嘅美菲共同防禦條約，就會同菲律賓聯手採取軍事行動。咁為咗咧睇下美國同埋菲律賓佢哋嘅友誼咧係咪真係咁堅固啦，同時亦都咧係表明我哋中國堅定不移嘅態度。所以冇耐之前咧喺仁愛礁驅離菲律賓喺坐灘軍艦嗰度進行補給嘅漁船啦，我哋國家嘅海警咧就係小試牛刀試下水溫，動用到咧水炮。而菲律賓咧唔單止咧冇就此收手，反而咧係更進一步咁樣加大力度去擦美國鞋。而家咧仲更加咧係拉埋日本同埋澳洲，但係無論係美國、日本定還是澳洲，相信咧都唔會為咗南海幾個小小嘅島嶼，為咗菲律賓係冒險咧同我哋中國開戰嘅。就算我哋唔用到軍事手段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多種嘅方法咧，係令到菲律賓咧難受嘅。例如話禁止菲律賓為坐灘嘅軍艦咧係進行補給，又或者咧係拖離坐灘嘅軍艦，又或者咧喺仁愛礁、黃岩島咧去進行一啲造島嘅工程。每一個嘅選項咧都會令到小馬可斯咧非常之難受。而菲律賓咧唔單止要承受美國、日本同埋澳洲唔會真係幫佢出頭，
佢國內咧都爆發咗非常之激烈嘅反華示威，都係佢一手造成嘅，令到佢自己咧都進退失據啊！即係一邊廂佢嘅所謂盟友又唔幫佢，而佢國內咧亦都俾佢咧係煽動到咧係非常之激動，令到佢咧唔做嘢唔得，但佢一做嘢咧，佢嘅所謂盟友又唔會幫佢喎，真係非常之難搞啊，進退失據啊！菲律賓首都馬尼拉咧喺星期二，即係4月9號咧就爆發反華示威。大批嘅民眾咧就遊行去到我哋中國大使館位於馬卡蒂世奧中心嘅領橋處，抗議我哋中國咧喺南海進行嘅行為。示威者咧就大叫中國離開，更加咧有人指責我哋中國咧喺南海對菲律賓人民咧係進行侵略，要求咧中國離開南海，拆除喺南海嘅非法建築。即係要我哋中國咧放棄喺南海嘅主權。呢個示威者咧就手持要求外國軍隊離開南海字句嘅標語。可以見到咧都係好容易擦槍走火嘅。而同一日咧，菲律賓總統小馬可斯咧可以話係火上加油啊！佢就呼籲佢嘅國民咧要為自由獨立咧係勇敢鬥爭。好似咧佢哋嘅先輩咁，唔好允許咧壓迫者出現喺菲律賓嘅後院，即係佢就形容南海係佢嘅後院。就好似咧先輩們咧為咗自由同埋獨立勇敢鬥爭咁樣。佢就話咧菲律賓咧仍然面臨唔同形式同埋程度嘅挑戰，但係對於生存嘅影響咧係一樣嘅。有啲挑戰咧預示住對國家主權嘅明顯同埋現實嘅威脅，事實上咧已經對菲律賓人民咧係造成傷害咁話。佢強調咧，當今係一個複雜嘅世界，菲律賓咧係絕對唔會屈服，絕對咧唔能夠咧喺任何威脅和平、榮譽同埋生存嘅挑戰面前退縮啊！菲律賓好明顯咧，而家已經係上咗反華嘅賊船。而家咧菲律賓就話自己唔退縮啦，佢就走咗去做爛頭卒啊！但係好抱歉，美國而家話俾你聽，佢就縮啦。美國副國務卿有亞洲沙皇之稱嘅坎貝爾咧，佢喺4月9號就話，華府正係考慮咧放寬對美國公民前往我哋中國嘅旅遊警示，又話目前嘅警示咧或者會限制咗雙方人民嘅交流。路透社嘅報道就話咧，坎貝爾出席非牟利組織嘅一個活動嘅時候咧，就話中美關係咧緊張咗好耐，但係咧雙方嘅溝通渠道咧已經大多數回復正常㗎啦。佢仲預告話咧，美國國務院咧係定期向前往我哋中國嘅美國公民咧發出旅遊警示，包括自上年7月起咧就將旅遊警示咧提升去到第3級嘅重新考慮係唔係前往我哋中國嘅級別，亦都咧向港澳地區發布咗相同嘅等級嘅旅遊警示，就話咧我哋中國咧係有任意執法、禁止出境，又或者咧錯誤拘留嘅風險啊！由上年7月到而家，可唔可以舉例講下有邊個被任意執法、被禁止出境同埋錯誤拘留呢？真係非常離譜嘅抹黑啊！坎貝爾咧就被問到華府幾時會放寬警示級別呢？坎貝爾咧都承認咧，目前嘅警示咧係阻礙咗學術同埋其他領域嘅交流。亦都話到咧，美國國務院咧正係積極考慮咧有關嘅問題。好明顯咧，美國而家咧就想多啲同我哋中國交流啦。至於抗中反中嗰啲 dirty work 下欄嘢啦，啲細嘅傻嘅去做咯，即係話緊菲律賓啊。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中意我為你嘅選材，記得要讚好同埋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睇法，亦都希望你將影片廣傳開去，等更多人知道我每膽抽派唔信大家知道嘅真相。記得你嘅讚好同留言去幫手抵抗住啲小黃人入到去影片度惡意攻擊，意圖令到影片下架嘅。所以睇完影片之後，記得要讚好同留言。如果未訂閱我陳慧欣 Jovi Chan 嘅 YouTube 頻道，記得右下角就係免費訂閱，開啟埋個通知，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影片噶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感謝你嘅收睇，睇完之後記得要讚好同埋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睇法，記得亦都要廣傳我嘅影片。如果未訂閱我嘅頻道，記得右下角就係免費訂閱，同埋撳埋旁邊嘅啷啷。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影片㗎喇，我哋下一集再見。